that we can transmit live to Paris MCR, and then we can broadcast live to clients from. 已經接唔到電話咧，補咗自己先啦，唔該，補咗自己先行過對面啦。吐露港公路，下氣站咯。呢度肥口啊嘛，呢度肥口啊嘛。全部封。好難解釋嘅。我對死者致以深切哀悼，對死者家屬同埋傷者致以深切慰問。我哋會提供一切可行嘅支援。習近平主席對於今次嘅大火高度重視，第一時間了解火災救援同埋人員傷亡嘅情況，向我轉達佢對遇難人員、殉職消防員嘅哀悼。